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咧都係收睇呢個風林一周，又係 Wallace 啊！咁今日咧都係想同大家講下曼聯嘅最新情況啦，同埋世界盃嗰個嘅進度嘅。咁啊，或者先講講世界盃先吓，好快啦，講下加拿大嗰個情況。咁啊，我哋嘅加拿大咧就即係喺較早之前咧就出局，咁啊輸咗俾呢個嘅摩洛哥。咁事實上咧就如果以牌面計咧，呢個就唔係一個好意外嘅。咁啊，基本上咧即係我同埋好多嘅即係支持加拿大隊嘅朋友咧，其實喺賽前都唔係覺得加拿大有好大嘅機會嚇。咁啊，始終咧就打起上嚟嘅時候咧。都唔係話一個喺局面上好嚴重嘅一個劣勢。咁相反咧，有時一啲嘅球場上嘅搶截啊，或者加拿大嗰個嘅拼搏啊、速度啊，咁都係唔錯嚇。咁只不過咧，我諗亦都要去翻嚟一個現實，就係一啲最關鍵嘅時候啦。咁我哋又冇辦法爭取到入球。咁相反嚟講咧。摩洛哥咧就係嗰個把握力就比我哋好好多。咁其實如果睇一個數字嚇，加拿大咧係射咗10球啦，咁啊3球係射中目標嚇。相反咧，摩洛哥咧其實只係5次嘅啫，但有4次係呢個嘅射中目標。咁其實3-0呢個比數睇落去就好似輸得好緊要啦。咁但係有睇場波嘅朋友都會知道咧。加拿大咧就其實唔係真係話哇，好似咁差咁啊！咁正如我一個朋友所講，就係即係輸個尾啦，即係所謂輸個尾就係個龍門方面就唔係話好即係能夠做到咩神救出嚟。咁另外亦都我自己嘅睇法就係輸埋個頭就係前鋒線咧係冇辦法把握到機會。咁尤其是咧，即係以加拿大呢啲，雖然佢嘅技巧都已經係進步咗好多，咁但係咧，始終就我覺得如果能夠有一啲可以用頭球入波嘅能力咧，就會好一啲嚇。咁無奈咧，即係加拿大而家嚟講咧，都唔係有啲咩頭球好出色嘅進攻球員，咁就可以話我認為都叫做對加拿大國民有交代啦，亦都對全世界嘅觀眾咧，都可以俾我哋即係睇到加拿大嗰個嘅足球。的確已經係有長足嘅進步，咁啊，今次即係能夠打到入去呢個嘅16強咁我覺得咧係都幾光榮嘅啦。咁啊喺繼續講世界盃之前咧，就不如都講下曼聯嗰個嘅轉會情況啦。嗱，自從咧簽咗呢個艾達臣之後咧咁啊冇乜進展。咁啊而最新嘅情況就係話咧呢個嘅 Fernandes M 費同埋呢個東拿利呢兩位咧，之前本來都係有傳過，就係話曼聯係有興趣簽嘅，結果咧雙雙咧都係俾熱刺咧係即係搶走咗，可以咁講吓。咁嗱，其實就好有趣，我都同一啲嘅朋友去傾起呢件事嘅時候咧，誒、都會聽到一啲嘅聲音啦，或者一啲嘅講法咧，就係話咧覺得曼聯好似今次呢個轉會窗爭奪戰咧，唔係咁夠積極啊。咁但係我反而就想即係今次為曼聯嘅管理層講翻啲說話嗱，其實過去嚟講咧，我哋即係尤其是喺活華特甚至即係之後譬如喺坦克嘅時代咧，都會批評曼聯就係話一味就係識得用高人工啦、高轉會費咧去買人咁而事實上嗰個嘅效果咧。好多嘅球迷都覺得並不理想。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咧，我哋係咪正正就係應該希望曼聯而家
不要再用即係一啲銀彈政策好冇理性咁樣去追逐一啲球員咧。嗱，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咧，其實而家曼聯嘅管理層搶唔到 M 費，搶唔到東拿利，呢個係好事嚟嘅喎，係嘛？咁我又會借用翻最近呢個長和嘅主席李澤钜講到一樣嘢嚇。咁最近咧佢就即係曾經講過啦。佢哋嘅呢個長和集團咧，佢有即係兩方面啦。我覺得曼聯其實都好值得去參考，就係話機會要等，決策要準。嗱，我覺得咧，其實呢個都正正係而家我哋曼聯需要去誒謹記嘅兩方面，即係唔好咧，因為其他啲嘅球會，尤其是好似熱刺今次咁樣咧。哇！咁瘋狂咧，我哋就即係跟住一齊去玩呢個咁嘅遊戲嚇。正正喺呢啲嘅時刻咧，保持理性、保持冷靜咧，係好需要嘅。咁其實有時決策要準呢樣嘢咧，就係話唔係話哇要做好多嘅決策，而係做一啲決策要好準確，但係咧就唔係一定要好頻繁嘅。咁而家我哋睇翻曼聯嚇。雖然大家會知道隨住好似皮卡斯米路嘅離開啦，我哋一定要去即係增加我哋嘅中場，尤其是講緊防中方面。咁但係咧，我仍然覺得而家時間都尚早啫嚇。都係講緊7月頭係嘛？咁所以咧，可以真係唔使咁心急啊，睇定啲。唔好同人哋一齊癲。所以我咧係幾支持而家管理層嗰個嘅做法嘅。喺度順帶一提啦，其實我諗今次我哋夏天呢個轉會窗咧，因為拉舒福特嘅不確定性咧，都令到我哋係即係比較有啲困難。嗱，大家可能都知道啊，事實上我上一條片都有提過下哈。拉舒福特咧基本上就俾呢個巴塞啦，即係可以話彈中啊。咁就即係唔肯巴塞用一個之前同曼聯傾好嘅轉會費去收購呢個嘅福仔。咁所以咧，福仔其實而家咧就打完世界盃之後咧，可能都要翻嚟曼聯。嗱，咁當然，福仔個前途係未確定嘅。咁但係唔排除真係會翻嚟曼聯。嗱，如果真係翻嚟曼聯咧，我哋唔單止係冇辦法將佢賣走去套現，甚至我哋要支付佢每個星期非常昂貴30幾萬嘅周薪啊！呢個自然都會窒礙咗曼聯嗰個嘅收購球員嘅能力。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大家可能都要體諒，即係今次即係福仔呢個事件咧，都令到即係曼聯喺賣人方面咧係多咗一層嘅綁手綁腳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咧係審慎樂觀嘅。我覺得就即係曼聯最終咧應該都會能夠揾到一個即係合心意嘅防中啦。咁甚至或者仲有啲空間去簽人都唔定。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卡域克咧，佢本身佢嘅背景都係一個即係防中啊。咁既然佢而家係教練嘅時候咧，我相信佢對於防中呢個嘅人選咧，佢會有好深刻嘅認識，同埋即係嗰個嘅即係判斷啊。咁所以咧，我就仍然都係審慎樂觀。咁啊，講下世界盃啦。嗱，就剛剛打咗，就係頭先提過下啦嚇，加拿大咁就係即係出咗局啦。咁而法國啦嚇，就係擊敗咗呢個嘅巴拉圭。咁咧就雖然唔係話一個好漂亮嘅一個勝仗，咁但係咧其實亦都要俾翻一啲嘅即係讚賞巴拉圭啊。巴拉圭喺對德國嘅時候咧，能夠係守和德國打到互射12碼，能夠淘汰埋德國。咁所以佢嗰個嘅防守力咧，其實都係
幾值得欣賞嘅。咁所以今次法國能夠贏到巴拉圭，雖然唔係話贏好多啊，咁我覺得咧都已經係好足夠。咁我上一條片都講過啦，如果要揀一隊覺得最有機會攞世界盃咧，我上條片就話咧，我就係會揀法國。咁其實咧，今時今日咧，我嗰個嘅睇法都冇改變到。咁但係你話法國係咪真係最終可以能夠攞到冠軍咧？咁呢個當然亦都有好多嘅變數啦。呢個正正係足球點解咁多人中意賭嘅原因啊，好多嘅變數。咁但係咧，就而家睇落去咧，我覺得法國都有啲俾我一種2002年呢個巴西嗰個嘅即係狀態嚇。咁當時咧就係巴西係3R 啦嚇，朗拿度、朗拿甸奴同埋李華度啦咁。咁當然而家嚟講，即係你話譬如麥巴比咁，可能真係會俾人呢種感覺啊，甚至朗拿度佢自己都話咧係麥巴比係似佢當年嗰個即係巔峰時期嚇。咁有邊一個係而家法國隊完全係相等於朗拿甸奴或者係李華度咧？咁又好難，即係好難咁樣直接去對比啦。不過即係我都覺得嚇法國而家真係有嗰種即係所謂冠軍相啊嚇。咁事實上佢亦都一路係贏到而家嚇。咁你話其他嘅球隊我覺得譬如話西班牙啦、巴西啦、阿根廷啦，可能呢幾隊咧就都有得打下同法國嚇。咁但係暫時嚟講咧，都比較睇好法國。咁就最後都想講下，就即係因為好開心啦嚇。早幾日咧就有同家人咧去睇多一場喺溫哥華嘅世界盃。咁咧就係呢場係呢個嘅瑞士啊對阿爾及利亞嚇。咁就雖然場波咧就唔算話係即係非常之精彩，咁但係咧都個氣氛非常好啦。咁同埋咧就我真係要喺度再讚一讚下呢個嘅溫哥華有關方面嗰個嘅主辦啊嗰個成個嘅安排咧都係做得我認為係非常之好嚇。咁就希望咧今次呢個世界盃咧都會令到溫哥華咧係成為一個更加被即係其他人欣賞嘅城市啦。咁咧亦都可以咧係為到溫哥華未來嘅發展咧係打下一支嘅強心針。咁啊，今日咧就唔講太多啦，講到呢度啊，希望大家咧中意條片啦，就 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嘅。我哋下次再傾，拜拜。